係啦，我發現咧如果呢度咧唔夠位拉啲行李過嚟要改裝嘅話咧，佢嗰度咧有道門啊，記唔記得？可以喺呢度行咧，行入去行入去自動門啊，行入去跟住咧轉去嗰邊，嗰度有道門出去嘅。跟住咧嗰道門出去咧就駁去邊度咧？就駁去駁去呢度嘅，即係呢一度嘅，駁去呢個位置喺度出咯。但係咧有樣嘢要小心喎，喺度出到嚟，踏出門口咧有一步，呢條係條馬路嚟噶。你會咧留意到咧呢條馬路咧，你咧行嘅時候咧要左看右看，因為會有車經過。頭先咧我踏出第一步嘅時候咧，我嘅左手邊咧就有架私家車喺度唰一聲經過啦，所以要小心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咧就嗰個接待處就係前面呢度，個人跑緊步嗰個位㗎，係咪見到有少少見唔見到有少少呢個？嗱，係嘅。咦，係啦，呢度咁樣轉入去就係㗎啦，係咁樣啦。拜拜。